Hello， 大家好！萬眾矚目嘅新東方學校終於開幕啦。咁咧，今日我哋就睇下呢個校區嘅地址點行啦。呢個咧係旺角嘅地鐵站。你哋出咗嚟之後咧，睇到呢個 B4 出口 TOP 商場，沿住呢個商場嘅 logo 直行，右轉上咗扶手梯嘅3樓之後咧，就可以見到辦公大樓嘅直梯啦。OK， 我哋見到咗呢個直梯嘅大門，上邊寫住辦公大樓。咁咧就喺左手邊呢個 lift， 直接上去就可以到我哋嘅課室啦。出返嚟呢個 lift 門呢，我哋就可以見到新東方綠色嘅 logo 啦。咁沿住 logo 左轉就可以見到我哋新東方校區嘅大門啦。入咗門口之後，我哋可以見到嘅係我哋嘅前台同埋諮詢區。我哋全部嘅顧問老師都會喺呢度迎接家長。如果家長需要幫小朋友度身訂造適合佢嘅課程呢，我哋嘅顧問老師會喺呢度幫學員介紹佢嘅基本情況，同埋提供個性化嘅學習方案俾學生做到選擇㗎。目前我哋香港新東方嘅校區主要有插班嘅服務、同步輔導、DSE 同埋 IELTS 一系列嘅課程，可以滿足各個階段學生嘅需求。歡迎大家以後喺後台可以諮詢喎。如果你係中1至中6嘅學生，我哋全部都有課程啱晒你㗎。接落嚟呢，就嚟睇下我哋嘅課室啦。全部嘅課室都係落地窗，喺香港呢啲尺度寸金嘅地方，呢個含金量就唔使我多講啦。間課室都全部係 multiple media 嘅設施，咁方便學生可以同老師近距離嘅交流，同埋保證佢哋有一個沉浸式嘅學習氛圍。上堂呢，我哋需要學生交晒啲手機、手錶上嚟，咁先會俾佢哋認真聽講㗎。我哋嘅課室有2種，一種係班課，一種係1對1。無論係班課定係1對1，全部都喺呢啲寬敞明亮嘅教室，唔係嗰啲逼逼地細間嘅教室仔嚟㗎。所有嘅學生喺我哋呢度都可以擁有輕鬆愉快嘅學習環境。我哋嘅課室全部都會按照教育局嘅要求，配備醫療室同埋消防設施，可以嗌每一個喺呢度返學嘅學生放心我哋嘅設施同埋設備。如果真係唔小心戒親手或者有咩特殊情況，我哋嘅醫療室可以幫學生做初級嘅處理，保證學生安全放學。如果你哋需要插班或者擇校嘅服務，喺呢度每一次嘅插班擇校呢，都會有專業嘅老師幫學生做到分析同埋評估，之後按照學生嘅情況幫佢哋揾到心儀嘅學校。喺成個返堂嘅課程中，每一班嘅老師都會有單詞測試同埋作業嘅跟釘，所以呢，所有嘅同學喺呢度返學都唔使擔心佢哋冇背單詞或者冇做完作業。喺我哋嘅每一班堂課都會有一個班 group， 無論係每一個學生喺呢度嘅單詞情況，定係學業嘅完成情況，定係作業有冇完成，全部都會係個 group 有跟進。每一個家長喺學生讀完書之後都會知道佢每一堂嘅課程表現同埋單詞測試結果，保證每一個學生喺呢度完成作業嘅情況下，都會測試晒啲單詞，俾每一個家長都好放心咁跟進每一個學生嘅學習進度同埋作業完成情況。有意嘅家長歡迎喺下方點擊 WhatsApp 同我哋私傾啦。記得點讚關注我。